大家好，我係 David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嘅地方呢，就係位於西貢北部一個非常熱門露營同埋睇日出嘅地方——塔門。前往嘅方法，我哋可以喺鑽石山 C 出口出地面，轉左手邊呢，就係鑽石山巴士總站。搭船去塔門呢，我哋首先就要搭車去到黃石碼頭。呢度呢，我哋就可以搭 96R 巴士坐到去黃石碼頭。但呢一架巴士呢，就只會喺星期日或者係公眾假期先會開。如果唔係假期嘅日子呢，我哋就可以坐92去到西貢，再轉94號巴士。92號巴士嘅車費呢，就係6個8。到咗市中心呢，我哋再揾94號巴士出嚟。巴士站呢，就靠近右手邊嘅。巴士嘅車費亦都係6個8。坐到去總站落車，落車之後右手邊呢，就係黃石碼頭啦。咁有好多人都中意喺呢一個碼頭度釣魚嘅，因為呢度嘅水質呢比較清澈同埋少啲污染嘅。陣間呢，我哋就會坐船去到塔門啦。個碼頭呢就裝修緊，如果裝修好嘅話呢，都幾適合釣魚嘅。咁我哋一齊睇下呢一個船期表啦。由黃石開出嘅頭班船呢，就係8點半，而喺塔門開出嘅尾班船呢，就係6點鐘。咁大家要留意翻呢一個回程嘅時間。我而家就準備上船啦。咁今日星期6呢，就比較少人啦。咁通常去塔門睇日出嘅人呢，多數都係星期日啊或者公眾假期先會去嘅。同埋啲人會揀喺收工夜晚嘅時間入去嘅。船費就係14蚊，可以用八達通嘅。想睇日出嘅話呢，就要喺度露營一晚先可以睇到。坐20零分鐘船呢，就可以到達塔門啦。上岸之後呢，就會有一個船期表，大家不妨用手機影一影。塔門呢一個島呢，都係一啲比較落後嘅村落啦。村民嘅樓房呢，都比較破舊。呢度嘅村民主要都係以漁業為生，佢哋會出海捕魚或者喺度整個魚排喺度養魚嘅。呢度嘅水質呢，就非常乾淨，水清見底。村民亦都會曬一啲嘅海味攞出嚟賣。上岸冇耐呢，藍色呢棟嘢呢，就係公廁嚟嘅。咁啊，由於呢度嘅水質呢都好乾淨啦，大家不妨呢就喺度買啲海味翻屋企煮。我哋一齊嚟睇下呢一幅塔門嘅地圖啦。我哋所在嘅位置呢，就係呢個位置啦，主要有4個景點，包括係蝶石、天后廟、觀景台同埋龍景亭。向東面可以睇到日出嘅位置呢，就係紮營嘅熱門地方，而北面呢，就有一座茅坪山。而家就開始帶大家行一個圈塔門島。喺呢一度露營呢，我哋可以唔需要帶太多嘅物資上嚟，因為呢度都唔算太過郊區，好多嘅商鋪士多都可以為我哋提供一啲嘅補給。飲品食肆呢度都有齊晒，唔想孭一袋2袋食物嚟露營嘅朋友呢，就啱晒啦。喺村內入邊亦都會售賣一啲村民嘅特產，譬如係鹹金桔。大家亦都可以喺士多入邊買一啲風箏呢，上上邊玩嘅。嗱，呢一個天后廟呢，就係呢一度嘅景點之一。呢一個古廟呢，主要係供奉天后娘娘嘅，就係為咗保佑島上嘅漁民同埋村民嘅平安。廟入邊呢，都有一定嘅歷史嘅，尤其是係廟入邊嘅古鐘呢，亦都係1737年鑄造嘅。咁呢一間廟呢，就已經係評為一個1級嘅歷史建築物。牌板上就寫咗天后古廟嘅建造同埋重建嘅歷史。離開天后廟，我哋轉右，繼續繞住呢一個島走啦。下一站就會帶大家嚟呢度熱門睇日出嘅露營地方。喺呢度呢，就講一講塔門嘅歷史啦。咁塔門呢，就係4面環海嘅地方，水深海闊，亦都吸引咗好多嘅漁船嚟呢度泊岸。咁喺1950年代嘅時候呢，呢度最高峰有500-600艘嘅漁船嚟呢度聚集嘅，帶動咗呢度嘅市集同埋各業嘅興旺。呢條呢，就係上山嘅山路啦。嚟到第一個分叉口呢，左手邊就係廁所嚟嘅。咁如果嚟呢度露營煮嘢食嘅話呢，就可以喺度攞水源嘅。咁第二個分叉口呢，左手邊呢就係民居嚟嘅，右手邊上山嘅路呢，就係向東睇日出嘅路嚟嘅。今日嘅天氣都非常陽光普照，間中有一陣嘅過雲雨，濕下身都幾清涼，冇咁熱。成條山路呢，都俾一啲好翠綠嘅植物包圍住，都幾寧靜舒服。嚟到第3個分叉口呢，右手邊就係返去天后廟同埋碼頭嘅，左手邊呢就可以去日出嘅地方。咦，又有一個分叉口呢，左手邊就係去民居，右手邊就係上山紮營嘅地方。我哋一路向住上山嘅方向走。走出呢一片森林之後呢，右手邊呢就會見到一大片嘅草原。
一大片嘅平地草原呢，就係主要紮營嘅地方啦。但呢度未必係最好睇日出嘅地方。路牌寫住右手邊疊石嘅地方呢，可能係睇日出更加靚嘅位置。我哋再一齊睇下呢一幅地圖啦。喺我哋嘅附近呢，有兩個嘅景點啦，包括係觀景台同埋龍景亭。再行前兩步呢，我哋開始可以見到一個好靚嘅海平線。呢度向住東面呢，就係一個幾好睇日出嘅地方。喺左手邊呢，就係一個景點之一啦，就係一個粉紅色嘅觀景亭。睇到好多人都好中意喺呢一度影相。往北邊呢條路一路向上行呢，就係下一個景點龍景亭。但係今日就唔想去行啦。嗱，前面呢一個海呢，就係向住東面嘅海啦。咁企喺呢個位置呢，望出去日出呢係非常之靚嘅。但係要睇到好靚嘅日出呢，都要睇運氣嘅，就要睇當日嘅雲層究竟多唔多，會唔會遮住個日出。背後呢一個草地呢，就係主要紮營嘅地方啦。咁人多嘅時候呢，真係插針都插唔入嘅。同埋啲帳篷五顏六色呢，都係一個幾靚嘅畫面嚟嘅。留意翻喺呢度露營呢，都要有公德心嘅，要執走自己嘅垃圾啦。同埋呢個地方呢，係唔俾執柴生火嘅。同埋要提醒翻大家呢，呢度係非常多牛隻會出沒嘅。尤其是夜晚嘅時候呢，啲牛呢就會追住你嚟揾嘢食噶啦。有啲牛甚至會破壞帳篷，擔走你嘅露營食物。遇到牛隻呢，就千祈唔好驚慌啦，千祈唔好餵佢哋食嘢，亦都唔好恐嚇佢哋，因為佢哋先係呢一度嘅原居民。咁我哋帶嚟嘅食物呢，盡量唔好帶咁多呢，佢就唔會騷擾你哋噶啦。嗱，我哋沿住呢一條石屎路呢，就可以行落去海邊呢，濕下隻腳嘅。前幾年嚟呢度呢，呢個沙灘係非常之多垃圾嘅，但係今年過嚟呢度睇呢，就清理咗好多啦。落到嚟呢度呢，望住個大海一覽無遺，亦都係一個觀賞日出嘅好地方。跟住上返去，我哋沿住石屎路一路行，圍繞住呢個地方行一個圈，下一個地方就去疊石。每逢過完週末呢，呢度就會有一袋二袋勁多嘅垃圾要清理。左手邊呢條小路呢，就係去疊石啦。喺呢度紮營呢，就比較危險啦。因為呢度嘅草原呢就比較斜，好容易失足碌落去。前邊就有一個我覺得非常好嘅紮營地方。嗱，呢一度呢有一個涼亭仔嘅位置呢，就係我覺得最適合紮營嘅地方啦。首先睇下個 view 先，咁呢個 view 呢係非常一覽無遺，可以睇到日出嘅地方。藍天白雲，山明水秀。而另住面呢，喺涼亭嘅後邊就有一大片好大好平嘅草原，非常適合紮營。咁喺度紮營嘅好處呢，就係唔需要同人爭位啦，亦都可以飽覽呢度嘅奇岩怪石，打卡影相睇日出。而家就帶大家行落去睇下呢度嘅奇岩怪石啦。咁行落呢一條山路呢，大家都要小心啲啦，因為呢度有好多嘅淤泥啦，尤其是落個雨呢，呢度都比較跣。可以睇得見呢，成個海都非常清澈，海風吹埋嚟都非常舒服。置身於呢一堆岩塵之中呢，都幾賞心悅目。一望無際嘅大海，怪石嶙峋，碧綠嘅草原，你又會唔會覺得呢一度非常心曠神怡呢？再去下一個地方睇啦。咦，呢度就見到第一隻嘅牛牛啦，
佢個肚腩咁脹大嘅原因呢，係因為呢度嘅路人呢，經常都會餵佢食嘢啦，佢亦都會摷呢度嘅嘢食啦，亦都食咗好多塑膠入肚啦，所以佢個肚呢先會揼晒落去。呢度呢，就係叫做疊石嘅地方啦。下邊呢度呢，有一嚿石呢，就砌成一個女字嘅，就係呢度嘅景點之一。有啲人呢，就會喺前面呢一條小路呢，行落去下邊影相嘅。咁去到呢度呢，所有嘅景點呢，同埋露營嘅位置呢，都介紹晒啦。最後就帶大家行一個圈，返返去搭船嗰度。我又遇見第二隻牛啦。其實呢度唔止咁少隻牛嘅，只係匿埋咗，唔知去咗邊。有啲人呢就會選擇調返轉行過嚟嘅，咁一路行山一路欣賞呢度嘅奇岩怪石。去到呢個有欄河嘅地方呢，就會通去漁民新村。喺漁民新村呢度呢，就可以食下啲炒飯啊，買下啲水補給。
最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去返起點嘅地方。左邊藍色呢棟嘢呢，就係廁所啦。咁係時候都要離開呢一個古舊嘅漁村啦。記得去黃石碼頭嘅街道呢，尾班船就係6點鐘。有陣時啲村民見到人數比較多呢，都會自己開艇仔載返啲人出去黃石碼頭嘅。咁今日塔門之旅嘅分享呢，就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。